擺落去無底坑啊！全部拖落去，喺呢度兩邊，喺呢度落去，喺呢度走，之後拖出嚟，喺呢度拖出嚟，拖出嚟。喂，呢度走，拖嘅，全部嚟咯，啊，喺呢度拖嘅，啊，喺肩胛骨呢度，啊，全部走，拖出嚟。哇呀！攞冇得。哇呀！再走。你個屎忽底啊！出嚟啊！匿得好實喎，啊！喺呢度匿得好實係咪啊？出嚟啊！個嘢黐黐，匿得好實係咪啊？啊！Gary， 哇！匿得好實喎，啊！匿得好實啊！招財貓你走先，最冇料係你。繼續走。繼續走。繼續走。咩啊？幾個籮柚匿得好實嚇！好開心啊！你背影之子。
Rồi cháu, xấy lỗi của ta hả? Rồi cháu xấy lỗi của ta hả?智慧嚇，智利喎，智慧你可以為上帝做見證，整個宇宙邪靈界最威你呢三隻鬼啊，威啊，威威威嚇，其他邪靈唔得，你得，你呢三隻得，包括阿莊裏邊嗰隻都得嚇，為上帝做見證。哎呀，包括阿傻仔康裏邊嗰啲鬼都得，真係偉大嚇。攞冇得啊！繼續走，死落冇得啊！繼續扭啊！成條蛇身係咁扭，扭落冇得啊！扭下扭下，阿傳道人都係咁啊！阿傳道人，哎呀！依家講啊，2年前啫，2023年嘅大概係10月就清明，估感恩。啊！好質素啊！係啊，阿傳道人質素好，心理好，人嘅素質好，最大嘅質素好就係謙卑，從來冇睇唔起我，從來冇講一句阿 Simon 你又冇讀過神學，你又唔係傳道人，你又唔係牧師，你憑乜嘢幫我啊？咁從來冇，好謙卑嘅一個人。好感恩，19個月上帝幫傳道人清咗靈，傳道人最尾嗰幾次清靈之前就係咁，成個身就好似而家咁阿 D 咁扭下嗰條蛇扭出嚟。佢有牌啦，D。佢係有牌，仲話摸個囉柚，哇！阿 D 有牌，阿 D 有牌啊！你背翼之子喺佢裏邊真係玩到佢謝。有牌，確實阿 D 係有牌。繼續走唔緊要，盡心盡性、盡意盡力咁去幫阿 D， 透過咁樣不停咁幫阿 D 達到愛我上帝、愛我哋嘅神，神係收貨。收你貨啫，上帝係收我貨，確實係，不過都收阿 D 貨。收佢皮係有份啊！收佢皮係你，
上帝唔俾啊嘛，啊，咁啊咁嘅，你遲啲走，咪多啲為上帝做見證咯，啊，冇問題啊。收佢皮啊！我點會俾佢收皮啊？我玩死佢。繼續走，繼續走。8000萬億嘅鬼，即係講剩你哋咯。如果上帝要收阿啲皮，好早就收啦，使乜等到今日啦？係咪？不過確實佢係攞嚟衰，確實咪自用自己攞嚟衰。繼續走。你咪唔好幫佢咪得。唔得喎！如果我唔幫佢咧，我就得罪上帝啊！點會咧？上帝係會降罪俾我。唔會啦。我唔想做嗰個講鬼牧師咁兒戲，我唔會啊！佢自己攞嚟衰唔關你事啦。咁啊唔係喎，就係佢自己攞嚟衰都好，上帝冇叫我唔幫佢喎。上帝冇叫我唔幫阿 D 啊！冇叫你幫佢，但係你唔就算唔幫佢，上帝都唔會怪你。咁我唔會喎，盡心盡性、盡意盡力去幫阿 D，趕你啲三堆鬼離開阿 D 嘅身體。透過咁樣去幫，又可以輕鬆啲啊，係咪？透過咁樣達到去愛主我Simon洪新傑嘅神，我嘅神，我嘅主耶穌基督，就係咁簡單。所以盡心盡性、盡意盡力，呢個盡字係冇界限嘅，呢個盡字係無界限嘅。所以你有難啊！你遇到我呢個對手，你三堆鬼死蠢啊！上帝點會要我同你啲鬼鬥長命啊？我梗係唔夠啦！死落去冇得啦！如果唔係人身體，我哋啊乜鬼都長命過人啦。咁啊係，咁我信嘅。不過你喺人嘅身體咧，其實你喺嗰啲蠢人身體係冇問題，不過就係喺阿 D 身上你就笨啦。即係我諗下轉頭10年前，阿梁田小姐同埋動物傳心術師發現咗你哋係上帝對阿 D 嘅恩典，係上帝對阿 D 救贖嘅開始。不過問題阿 D 唔識得珍惜啊嘛，佢唔識得珍惜啊嘛，唉，所以都唔知幾想做上帝我都唔知幾想做幾辛上帝就係要我盡心盡性盡意盡力咁去幫阿 D 咯，感謝神，感謝神。我冇單啦。上帝呢段聖經就係對住我講啊！上帝話：Simon，你要盡心盡性、盡意盡力咁去幫阿 D，就係咁簡單，就係咁簡單。呢個盡字係冇盡頭嘅。繼續走，繼續走。喺聖經裏邊，上帝話：你要盡心盡性、盡意盡力去愛主我哋嘅神。點樣盡呢？呢個盡字係冇盡頭，所以
上帝話：Simon，你要盡心盡性、盡意盡力咁去幫阿 D，就係咁簡單。講啊，成本聖經都冇咁教你喎。啊，咁啊係，因為你啲鬼唔明白上帝心意啊嘛，你唔識聖經啊嘛。咁叫你咁幫佢啊嘛。係啊，透過盡心盡性、盡意盡力咁去幫阿 D，就係咁咯。幫其他人好過啦。咁我都有幫其他人嘅，不過其他人就要神帶嚟嗰啲我咪幫咯。我唔會好似揦屎上身嘅，我唔會揦屎上身，好似咁樣走去幫阿傻仔康，我唔會嘅啦，以後。不過上帝呢啲有質素啊，呢啲高質素啊，呢啲。係啊，喺你啲鬼嚟講，傻仔康係高質素，高質素啊，玩到佢謝。不過咁我又好感恩嘅，幫阿傻仔康幫咗29次，傻仔康裏邊啲鬼就出嚟啦。真過癮，真過癮。麥志勇好過傻仔康好多。傻仔康嗰啲成日多次想攻阿 D 入唔到啊！係咯，因為上帝守住啊嘛，上帝守住。以人嚟講，麥志勇高質素過傻仔康好多。高質素過傻仔康好多。傻仔康好多，千萬倍。啊！佢戇鳩過傻仔康千萬倍。係啊，傻仔康都係戇鳩嘅，不過佢戇鳩得嚟咧，佢係覺得佢叻啊，佢叻過阿 D 好多喺戇鳩嗰方面，佢係戇鳩高質素過阿 D 好多。阿 D 就唔戇鳩啊，阿 D 啊死都要喺呢度啊，啊死都要黐住上帝啊！麥志勇阿 D 啊聽我勸啊，麥志勇阿 D 聽我勸啊，傻仔康啊衰戇鳩啊，冇得講啊！啊，繼續走啊！唔通，我知道啊，我頭先摸下阿 D 個囉柚知啊，你喺阿 D 度有排搞啊！所以上帝話：Simon，呢句聖經係俾你啊，要盡心盡性、盡意盡力咁去幫阿 D 啊！調翻轉頭，阿 D 又冇為我呢個年紀大嘅弟兄去諗啊，冇啊！不過我都冇怪佢啊，冇乜好怪啊，明知佢都係傻嘅，冇腦啊！上帝將阿 D 交俾我，上帝係對我都係一種磨練，亦都上帝知道阿 D 係有心志，要為上帝做見證。咁啊，所以咧，你啲鬼咧就唔好彩啦，係咪？住咗阿 D 身體，阿 D 又聽我勸，係咪啊？為上帝做見證啊，結埋你啲三堆鬼，唉，真偉大！誒，變咗係靈界最偉大嘅幾堆鬼，真過癮，就係咁咯。你話揦住兩個拳頭，想打我啊？打唔到阿 D 嘅，咁即係自己打自己，點會痛嘅啫？戇居咁啊，鬼都戇居。繼續走，繼續走，萬鬼奔騰咁向住無單方向嚇衝落去，三堆鬼一齊啊！佢哋兩個生埋個 B 啦，個 B 大啊都未搞掂。咩？佢哋兩個結咗婚，生咗個 B 出嚟，個 B 大啊都未搞掂。邊個生咗 B 出嚟啊？即係第日佢John 兩公婆生咗個 B 出嚟，跟住大個啦，佢都未搞掂。哦，咁我信嘅，我信嘅，不過冇咁快生嘅佢兩個。
佢阿 D 呢個人自己唔警醒，冇得搞啊！佢就走得啦，慢慢批你能力走。佢俾唔咁啊係啊，佢俾嗰啲唔知被鬼附着。係啊，阿 D 係俾嗰啲唔知自己已經被鬼附嗰啲人，阿 D 係痛苦好多嘅。不過上帝係睇住佢，雖然阿 D 係好多嘅痛苦，最低限度佢身邊個女人都唔信呢個老公被鬼附，呢啲係阿 D 最大嘅痛苦。阿 D 最大嘅痛苦就喺呢度，就係咁。不過唔緊要啊，聖經裏邊有好多上帝嘅説話係用嚟安慰阿 D 嘅，係用嚟安慰阿 D 嘅。我每日上晝俾好多聖經裏邊上帝嘅説話，包括祝福嘅説話俾阿 D 分享，亦都俾我幫緊嘅其他人分享，亦都俾我成個家族嘅人分享。如果佢哋明白又願意接受嘅時候，就係蒙恩得救咯。包括阿 D 都係，嗰啲説話係用嚟安慰阿 D，就係咁簡單。上帝喺聖經裏邊好多説話都係用嚟安慰人，安慰受傷害嘅人，主要係俾你啲邪靈傷害嗰啲人，俾嗰啲人去分享，所以冇乜問題，就係咁。哎呀！感謝神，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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感謝神。哎呀！感謝神，繼續走。